港車北上2日1夜快閃橫琴澳門全攻略，推薦入住眼神悅居酒店橫琴灣，2分鐘就到。24年先開業，房間乾淨又企理，景觀呢亦都係可以望到口岸，亦都係睇住日落，喺度住一晚仲要免停車費，行過隔離過關就係澳門啦。次入住撞正佢哋喺度搞 party， 有 DJ 駐場打碟，仲有好多酒精飲品啦同埋嘢食啊，好開心啊！週末喺度嗨翻晚，喺度望住嘅夜景真係好靚啊！行過酒店對面呢，麗駿龐都商場附近亦可以食宵夜、按摩。第二日起身梗係食個早餐啦，呢度咧嘅選擇都好多噶，仲有推車底點心燒賣，泳池咧又大又靚，趁住有個陽光游下水先。Gym room 器材都好足夠，等我做翻個 gym 先。玩到攰咗可以去藝術長廊嗰度休息下，樓底好高，好 chill，好 relax 啊！下晝就去橫琴附近嘅景點行下啦。我翻咗嚟酒店食夜晚嘅自助餐啊！自助餐嘅選擇都好多，如果想喺度慶祝生日嘅話咧，記得同酒店提前預約啊！今次成個旅程咧，同閨蜜一齊玩得好開心啊！你哋都快啲約你嘅屋企人同閨蜜一齊嚟玩啦！